我哋喺《山海經傳》喺度 spend 咗3-4個月喎，一日唔知除咗瞓覺之外，基本上都喺中大過。佢呢個曾文通嘅 set 嚟嘅，啲觀眾就坐喺度，跟住之後就睇住你哋啲人喺度演，呢邊做緊戲，嗰邊啲人喺度換緊衫。我未試過 full theatre full 到咁嘅狀況，我都未試過。佢話咩虎道門啊嘛，法國老師成日話嗰下由一個演員準備到出台變角色中間嗰樣嘢，其實係好重要啊！演員自己就係最重要嗰件事咯。反而個美學臨尾係導演決定嘅時候，咁我哋作為表演者可以準備自己嘅係咩嚟咧？啲嘢你會覺得係哇好辛苦啲嘢，又爆晒汗啊，又話要你 aware 啊，同好似平時嗰啲聽翻嚟嗰啲做戲嗰啲係會唔同。你真係好專心一致係要，即係為咗個 craft 咯。嗰陣咧完咗《山海經傳》之後咧，咁我就同有啲 friend 啦，跟住想揾下法國老師嚟 train。開頭咧仲係 loft stage，但係之後咧就搞下搞下之後咧，發覺咧其實場地始終係人哋，就好有限制。咁其實自己揾個地方好似都 OK 喎，跟住就揾啲活動啦。咁開頭又揾阿 Larry 啦，有搞嗰啲 workshop 仔啦。咁啊 Water 太極有做過啦。到之後係阿何應豐，咁佢個 residence 就揾咗好多唔同嘅老師過嚟，之後發覺原來外國 artist 嘅可以教嘅嘢同喺香港嘅 artist 做嘅好唔同，跟住就會想繼續揾啲外國嘅 artist 過嚟 exchange 咯。佢哋嗰啲係其實係會好 emphasize 係身體俾你嘅感覺，即係好簡單，咁樣同咁樣同咁樣俾你嘅感覺會唔同，而呢個感覺你係咪可以 carry 住去等佢更加多嘅 development？ 我留白好似做好多唔同，即係 Grotowski 又好 Suzuki 甚至 Lacock 佢哋係可能唔同體系，但係其實中間都會有可以通得到嘅精神或者佢哋想追尋嘅嘢咯。好多唔同嘅嘢去俾大家逐個拼湊翻屬於自己點睇呢個表演。如果一棵樹嘅話，即係之前嗰啲 workshop 就係了解自己啦。但係而家到落去嘅時候，咁我哋冇了解呢個世界出面發生啲咩事咧？成日話自己好慘乜乜成嘅時候，出面嗰啲嘢你點樣？你有冇見過啊？嗰陣因為其實開頭白俄羅斯去讀劇，咁我哋做咗幾次嘅嗰個 show， 同埋之後烏克蘭 Back Rose 嗰個 show 係真係一打仗係即時起動嘅，即係我諗係開咗戰大約1個月之內，我已經去做嗰個 play reading， 籌咗10幾萬港幣過去烏克蘭，係啊，1晚1個演出。啲觀眾其實你係要相信佢哋嘅喎，佢哋係完全係唔關事嘅觀眾，冇去過劇場，但係佢哋睇啲咁 heavy 嘅嘢，實際意義上嘅正劇嚟，可以講話好壓抑嘅喎。但係啲觀眾係完全係有感覺咯。我哋成日話要教育觀眾，但係我哋有冇自己做自己嘅嘢去令到啲觀眾可以同你接軌咯？但係其實觀眾根本就唔使教育，要教育嘅係我哋。香港冇 Fringe Festival 好耐啦嘛，咁而家呢期搞翻啦，但係嗰啲冇好耐，成日同佢講話香港要有啊咁樣，哦佢又搞咪，我搞咯好咯，搞咯，就係冇錢之下都搞咯。Fringe 係一個好好嘅試驗台，去低啲成本咁樣去做啲實驗性嘅嘢，跟住之後都冇好多 show 要取消啊，係啊，因為我哋交翻個波俾啲 artist， 佢哋覺得喺呢個時間係咪仲係做咯？呢樣嘢就會令到我去諗好多，哇！究竟係咯，咁香港假設而家我哋生活中咁多嘢發生嘅時候，戲劇成個戲劇力量係咪我哋吹出嚟嘅？淨係原來啲單我哋都會覺得矮化咗自己，嗰啲都係 entertainment 嚟嘅啫。而家我覺得係大家係口講覺得自己做嘅有價值，但係其實大家從來都冇覺得自己做嘅有價值。係啊，到某啲大位嘅時候就唔信㗎啦，就覺得屌做嚟做乜嘢啊？但係你人哋外國嗰啲啱啱講話伊朗或者嗰啲，佢哋做唔到任何嘢，因為出去衝咗去就會俾人射死。佢哋唯一做係不斷寫嘢。即係記者，佢哋嘅專業係不斷記錄，佢就出去不斷地去拍嘢，去記錄低嗰陣嘅嘢。佢覺得呢個傳統我要守住，如果呢個傳統都冇嘅話咧，咁就算出面風風火轉咗世代都好，都冇價值㗎啦。咁佢哋會有樣嘢去堅持，或者覺得有價值要做。但係我哋香港劇場人覺得自己個劇場係咩嚟？點樣尊重翻自己個專業，或者覺得自己做嘅有價值？所謂點樣中間，包括你會點樣增值自己？
唔係淨係訓練，而係睇書、接觸其他世界，甚至真係走去其他國家，一個你完全唔識嘅國度去同嗰度嘅人去交流。如果你講話 performance 唔係嗰2個鐘嘅事，訓練唔係 workshop 嗰4個鐘嘅事，你 lifelong 都係嘅時候，咁嗰種好好喺生活之中揾滋養，去俾自己唔同嘅崗位或者唔同嘅位都開花呢件事係重要。